Inspire 之前，其實我唔係好了解工程係啲咩，咁今次我覺得都係一個好寶貴嘅機會去了解多啲。Be Inspire 等我接觸好多工程師嘅機會，咁同埋都有學到好多工程師嘅思考模式。我覺得同學仔參加 Be Inspire 呢個活動可以學到 teamwork 合作精神，點樣同唔同嘅人、唔同嘅 background 去合作。因為我哋工程界永遠都唔會係自己一個做嘅，一個人係永遠都唔會識得晒。當時我覺得工程好似係好遙不可及啦，咁我就唔知道原來佢發電嘅過程係咁繁複啦，就為咗我哋咁多市民去製造電力，咁我覺得真係令我幾震撼嘅事。我覺得工程最好玩嘅地方就係同我哋生活其實息息相關。透過呢個 workshop 咧，我哋知道原來生活上嘅一啲建築上面嘅一啲知識咧，其實都同工程學咧係有關係嘅，去增加翻佢哋喺工程呢方面嘅興趣咁。我覺得呢一個 workshop 係絕對可以幫到佢哋做一個生涯規劃嘅。我哋會有一啲第一身嘅資訊去知道呢個行業嘅發展，從而俾自己去了解下自己係咪適合呢一個行業。咁所以以 Inspire 一個 workshop 咧，我都覺得係一個好難得嘅機會嚟嘅。本身咧覺得工程就係計數啦，淨係成日對住啲 graph 啦。但係睇完大學之後咧，發覺佢有 robotics 啦，即係其實係好 fun 嘅一件事嚟嘅。仲有3D 打印嘅混凝土啦，都想成為一名工程設計師，為呢個碳排放做出貢獻啦，為世界可持續發展出一分力。參加呢個活動之前咧，冇乜頭緒啦，工程都未清楚嘅。參加完呢個活動之後啦，咁我就覺得都好想喺呢一方面俾佢繼續去發展啦，咁樣咯。建設係一個好好嘅目標嚟嘅，對小朋友嚟講，幫助社會啊係好好咯。參加完 Be Inspire 之後呢，我本身已經係想揀科學嗰啲科目啦，而家可能會揀埋 chemistry 咯。我見完嗰個 cement 嗰啲嘢呢，我就覺得可能要用一啲化學去整泥土啊，整唔同嘅建築咯。我覺得工程咧其實係好interesting 嘅，因為有好多唔同嘅範疇啦。今日咧佢可以見到咁多關於工程嘅唔同嘅科目咧，對於佢嚟緊佢揀讀乜嘢咧就好有幫助。第一年我哋係走出去到民間商場裏邊，我好開心啦！聽到咧同學仔嘅分享啦，佢識得用啦，兼且都有諗過，不如第日可能做工程師啊！我哋自己公司咧嘅而家嘅工程師咧，亦都咧係幫助咧大家同學仔啦，將呢個概念轉化為咧實踐嘅。大家諗下將來係咪會投身呢一個專業呢？因為綠色人才啦，或者係工程專業呢，一路都係好供不應求。所以如果有興趣嘅年青人呢，真係要好好把握呢一個咁樣嘅機會啦。電力特工隊就係感覺好開心，特別開心。喺當中咧，由呢個唔發光到發光啦，甚至係輕輕一撳已經有光嘅程度，係覺得好開心，好大嘅成就感喺度。